媽成日都要落地種田嘅，嗱條腰咧同埋嗰個菠蘿蓋啊，成日都話痛。我上次喺你呢度買咗一單，我就諗住話翻去試下，咁佢話食咗之後就冇咁痛啦。哎呀，你知老人家年紀大咗，嗰啲關節咧又唔好，佢有陣時想落樓梯咧。我明白啊，姐姐，我聽得明啦。你當時買過嘅好唔好？買咗我個骨膠原係咪好係咪？嗱咁樣嚇，各位人老骨先老，樹老咧就係腳都係咁嘅。樹老就根先枯，人老就腳先老。我哋嘅腳好重要。接俾啱朋友，我哋都知道你哋上得咁上年紀嘅問題，一定要養咩生咧？就係講我哋隻腳。你哋見到呂良偉啊，佢哋而家每一年就練隻腳。你唔想自己老或者你想自己條命咧，即係行得長遠啲嘅話咧，我哋一定要去補我哋嘅骨膠原。咁包括有啲人咧，嗰啲菠蘿腳棘骨咁響嘅，包括平時補鈣嘅，但係一定要揀啱一款。呢一款產品對我哋好有好處。平時呢一啱嘢，呢個叫做骨膠原啊，各位，骨膠原加鈣加維 D。呢個係我哋國內嘅大品牌嚟嘅，平時99蚊一樽，上次阿姐姐買你應該係99蚊兩樽嘅。嗱咁樣先聽咗咁多老人家嚇，咁其實咧呢個等咗好長時間㗎啦。咁樣品牌方呢邊咧，我睇可唔可以申請多？佢話應承咗俾我啊，佢係我哋申請多一樽俾到大家。平時99蚊線下買一樽，你哋去藥藥房房見得到，大品牌嚟嘅。喺線上做活動，上次99蚊兩樽，今日咁樣，今日我咧就係因為經得阿小圓姐姐幫我去申請下，送多一瓶俾到大家去試一試。呢一個即係換言之，今日99蚊到手咧係可以去買到係3樽嘅，係啊，可以買到3樽嘅。我上次先2樽嘅喎，今日有3樽啊！咁樣嚇，我都各位記住，平時你哋啲關關節節唔聚財嘅，嗰啲菠蘿腳棘骨咁響嘅，經常咧即係話嗰日睇手機嘅，同埋你行路啲老人家行樓梯好辛苦，你知唔知你阿爸阿媽嘅感覺嘅？你成日話愛你阿爸愛阿媽老人家，你知唔知佢哋行路？同埋點解有啲人動拐杖到咁上下嘅時候咧，弓住個身行下，因為佢嘅鈣唔足夠，骨膠原對於我哋嘅半月板，對於我哋啲手腳麻麻嘅嗰啲僵硬嘅啲好有幫助，所以咧佢係應承咗俾我呢樣嘢係咪？你唔識買你想買係咪？咁呢一個係邊個嚟㗎？呢一個連上嚟嘅係邊個嚟㗎？喂嗱咁樣佢俾到同我講，今日只係俾到39份我嘅。因為佢只係39份，多一份都冇，因為佢咁樣嘅，你買翻去今日搞到咁樣有3罐咧。第3罐係俾你去試一試，嗱，仲有記住喎，平時買開嘅得60粒嘅啫，呢個節假日嘅今日係120粒，各位99蚊到手一個骨膠原鈣片維生素 C 維生素 D， 一樽係120粒，我哋去幫我哋去老人家去做對於我哋菠蘿蓋有幫助嘅，關關節有幫助嘅，嗱得39份，你哋可以試7日，你哋翻去試一試，你食7日。你食7日覺得感覺 OK 嘅，你留低；唔 OK 嘅，你退翻俾我，因為一樽就120粒噶啦。嗱，記住啊，你唔需要使咩錢，7天無理由，7天無理由。呢個係保質期3年嘅，你放心，係咪啊？嗱，我先上咗先，99蚊到手有3瓶，一瓶係120粒，只有今日係俾你去試埋食嘅。嗱。我嗌321大家拼手速好唔好？如果母親節、父親節就快到啦，你買一份送俾阿爸，買一份送俾阿媽，99蚊，你好過請佢飲餐茶。3、2、1，幫我上一上，每日食2粒啊！記住，自己去拍一拍好唔好？自己拼手速喺我哋嘅而家嘅1號鏈接啦。因為我哋人咧一到咗我哋嘅35歲之後咧，我哋啲骨關節啊，每一日都喺度流失緊我哋嗰個膠原嘅，所以你每一日都要補充翻佢。如果唔係你年紀越大越運動咧，跟住佢流失得更加犀利，跟住就會長嗰啲肉芽仔，跟住就越嚟越痛噶啦。冇錯，我哋呢個係骨膠原啊，各位你記住，我哋呢個係骨膠原加鈣啊。平時你只係食一樣嘢，但係今日咧剩翻37份嘅咋嚇，因為我哋今日呢一個係有骨膠原嘅鈣。大家都明白，我都話啦，樹老就根先枯，人老啊腿先衰。你養生唔養腿啊，遲早要後悔嚇。所以一過咗30歲嘅，你錫你阿爸錫你阿媽嘅，你知道佢上樓梯好辛苦，你知唔知啊？啲老人家你係唔明白，佢笑住同你講，但係你知唔知道你阿爸阿媽其實好緊要？呢個產品裏邊因為有骨膠原嘅蛋白粉，有嗰個鈣，有 VD3嗱。一樽裏邊係120粒嘅，你買翻去，你試7日，
你俾阿爸阿媽啊，俾阿爸一份，阿媽一份。呢個係你買3樽剛剛好食一段咁嘅時間，1樽食2個月㗎啦，你俾佢食。